大家好，今日2026年1月22號啦。天朝設計，我哋嚟到日出康城嘅 City Sky 啦，幫客人安裝咗一個防小朋友嘅露台隱形防護網，而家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就大家都睇到啦，好清晰咁望到出邊啦。其實個景觀咧又唔會話太過阻礙，因為佢呢條不鏽鋼威亞咧都比較隱蔽，就唔算話好覺眼。就唔係好影響個景觀啦。如果好天嘅話，更加唔係好覺眼。咁呢個間距就係5公分左右啦，咁就可以防止到小朋友嘅安全啦。係啦，咁有啲畏高嘅朋友咧，都會覺得有網喺度個安全感會大好多啦。因為呢度畢竟係62樓啊，都比較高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有呢個網嘅話咧，感覺上咧心理上都會覺得安全好多。咁小朋友更加唔使驚啦，係啦，佢話驚小朋友有啲咩意外發生，接受都非常之高咯。咁客人都非常之滿意嘅，係啦。如果閣下有興趣安裝呢啲咁嘅防護網或者其他產品，歡迎隨時嚟我哋天朝設計，多謝晒。